喂，各位朋友早晨啊！咁啊，今日就係星期六啦，因為早兩日咧我有啲唔舒服啊，所以就今日先再同大家講下即係一啲我自己想講嘅話題咧，就係今日想同大家講鑽石嘅嗱。咁就以往嚟講咧，鑽石都係被人認為一啲即係高價嘅消費品咧。咁但係我諗近年咧都冇乜人係再講鑽石呢樣嘢嘅，即係我唔敢話冇人買鑽石，但係相對過往嚟講咧，就而家咧你話講鑽石嘅人係少咗嘅嗱。如果你有留意呢個國際呢個鑽石嘅價格咧，你就知道嘅。其實咧人造鑽石咧，我諗係自從即係幾年，即係我諗2-3年前左右啦，對比而家係跌咗大概係2成幾價格嘅。咁但係如果你天然鑽石咧，可能大家都冇乜點留意。咁啊喺唔同嘅市場咧，都係跌咗大概係6至7成嘅價錢嘅天然鑽石啊。咁所以嚟講，實物投資咧，永遠個風險就係咧冇需求就冇人買嘅，甚至乎咧以前嚟講咧，鵝卵石都有人炒嘅嚇，甚至乎如果你聽翻一啲電台節目講咧，以前咧即係鬱金香都有人炒嘅，即係鬱金香200-300年前。咁咧點解咧？即係當一啲個市場有一個需求嘅時間裏面講咧，一啲實物就會炒起啦。咁但係咧，但係當然啦，即係實物嘅話咧，就有個風險嘅，就係如果有啲實物嚟講係會凋謝嘅，例如好似鬱金香咁樣咧，係會凋謝嘅話咧，咁你變咗嚟講咧，你大手入咗鬱金香嘅話咧，就會好多，即係就會蝕到阿媽都唔認得㗎，蝕到即係血本無歸嘅咁所以嚟講，譬如話有啲嘅 classical 嘅故事咧，譬如賣馬騮嘅故事咧，都係一樣嘅。即係當佢嗰個價格被操控嘅時間，你嚟講咧，你買入實物嘅話咧，嗰個風險異常地高嘅。咁啊，而家鑽石嚟講咧，就大家都會認清，大家都會有認知嘅，就係咧鑽石而家有分人造石同埋呢個天然鑽石啦。但其實嚟講，而家咧喺呢個美國，即係對鑽石嘅定義嚟講咧，都係以前即係我唔知幾耐之前啦。以前所謂鑽石咧，一定係所指嘅一定係天然嘅鑽石咧，先至可以被稱為鑽石嘅。如果你用人造石嘅話咧，以前嚟講咧係不能被稱為鑽石嘅。咁但係咧，自從若干年前咧，就已經係嗰個對鑽石嘅定義已經轉變咗啦。咁喺個化學上啦、光學特質上啦、同埋呢個物理性上面嚟講咧，即係化學上、物理上同埋呢個光學嘅原理上嚟講咧，而家人造鑽石基本上同呢個天然鑽石基本上係冇分別，而冇分別嘅情況之下咧，先至可以叫做人造，即係已經可以叫做鑽石㗎啦。即係唔能夠，即係你唔能夠作，即係你已經唔能夠即係唔能夠就排除呢啲人造鑽石喺呢個鑽石嘅行列裏面。所以嚟講咧，而家咧嗰個人造石嗰個嘅市場嚟講咧，甚至乎比天然鑽石還要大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天然鑽石其實係可以理論上可以無限生產嘅。其實嚟講呢啲咁嘅實物嗰個商品價格嚟講咧，都好受呢個供應所呢個嘅影響個價格啦。嗱，如果講黃金嘅話咧，以前黃金咧就係一種好稀有物質啦，係咪？咁你以前咧喺非洲嘅國家咧叫馬里啊，馬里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全世界被認為最熱嘅地方嚟嘅。但係咧馬里呢個國家咧幾百年前咧係一個非常之有錢嘅國家嚟嘅，因為點解咧？佢係一個唯一即係對於即係歐洲嚟講咧，以前咧馬里呢個國家咧佢係即係佢個黃金嘅產量非常之大嘅。傳說當年咧，即係幾百年前咧，馬里嘅皇帝咧，出巡嘅時間咧，就一路即係向住北飛定唔記得，我唔係好記得個故事。總之就係呢個馬里嘅國王咧，去呢個唔知埃及定係去即係歐洲嘅國家嘅時間裏面講咧，沿途咧呢個馬里呢個國王咧係一路沿途咧係向民眾咧派黃金嘅。咁派黃金派到咩地步咧？就係派到咧。當其時黃金價格係暴跌嘅咁你諗下馬里嗰個黃金嗰陣時嘅個產能有幾大咧？咁樣另一樣嘢就係咩咧？如果你唔講黃金啦，講咩咧？講白銀啦。白銀其中一個即係100幾年前咧，100幾200年前咧，其實嚟講咧，好多人都唔係好清楚嘅。其實以前咧，中國咧係一個叫白銀帝國嚟嘅。自從明朝之後咧，中國係一個白銀帝國嚟嘅。因為點解咧？以前咧，中國嗰個嘅文化同埋嗰個嘅嗰個天然資源咧，係全世界都有需求嘅。
咁所以咧，其實以前咧喺銀本位嘅年代咧，白銀咧都係一個係全世界共通使用嘅貨幣嚟嘅一種嘅金屬啦咁樣啦。咁但係咧，自從咧有咗工業革命之後咧，尤其是航海史之後咧，有咗殖民地之後咧，咁你其實歐洲嘅列強咧就喺世界唔同嘅地方咧發現咗銀礦之後咧，銀嘅供應咧係大量增加嘅。所以導致到咩咧？導致到咧，其中一個清朝被滅亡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白銀價格咧就大量就大跌啦。咁咧就係話咧，嗰個通脹非常之嚴重，白銀供應突然間大量增加啊嘛。咁變咗嚟講咧，原本咧中國呢個白銀帝國咧，即係中原地方呢個白銀帝國咧，係由於呢個銀嘅產量咧大量增加情況之下咧，咁變咗咧。好多歐洲啊，或者其他嘅一啲西方國家咧，佢將一啲生產出嚟嘅白銀拎去中國咧，買走咗大量珍貴嘅文物啊，或者一啲佢哋嘅需要嘅貨品之後咧，就賣翻去歐洲嘅。咁所以就導致到咧中國呢個地方或者中原呢個地方咧，嗰個白銀供應大量增加情況之下咧，嗰個通脹非常之嚴重。所以咧，由銀本位就變成金本位，金本位再變成現代貨幣咧，係有個過程嘅嚇。咁鑽石都一樣嘅，鑽石喺以往嚟講咧，就係主要係賣天然鑽石嘅。咁但係咧，自從有咗大家知道鑽石嗰個基本嗰個化學之後咧，就開始有咗人造鑽石啦。嗱，以往咧做一啲能夠作為首飾用嘅鑽石咧，其實大概係需要幾個星期時間咧，先可以製造到1卡嘅鑽石嘅。嗱，根據而家最新嘅方法去製造嘅話咧，最快大概幾個鐘頭可以已經做到噶啦。嗱，咁其實嚟講咧，講翻鑽石嘅基本結構啦，咁你唱歌你有得唱，不過歌詞我突然間諗唔起。其實碳同鑽石咧係同一樣嘢嚟嘅 carbon 啊。咁但係咧 carbon 咧佢係一種你當係咧，如果你睇嗰啲化學嗰啲結構圖咧 ，carbon 咧係有4條棍噶嘛。嗱，但係咧，如果 carbon 咧佢係好似鉛筆嗰啲石墨或者碳屎咁樣咧，咁其實咧佢係一個 planar structure 嚟嘅。咁嗰4條棍咧係只係用得3條棍咧，係同其他嘅碳分子咧係組成一個平面結構嘅。咁而剩低嗰條棍係點樣咧？都係一個我哋叫自由電子嚟嘅。咁所以嚟講咧，喺一啲叫做有機物之中嚟講咧，碳係其中一種能夠通電嘅一種物質，就因為佢有電子咧係能夠流動嘅嚇咁樣啦。咁而且因為咧佢係一個屬於一個平面，即係佢嘅碳分子屬於平面結構啦，所以我哋寫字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就係啲碳咧就會係容易刮走之後咧就變成一啲字跡嚇，就係等於我哋嘅鉛筆啦咁樣。但係當呢啲咁嘅碳咧喺呢個地以前啊喺個地底度咧，由於呢個地殼嘅壓力啦嚇壓咗幾億年之後咧，呢一啲嘅碳嘅碳嘅原子咧，剩低嗰啲電子咧就會同其他嘅碳分子咧就成為咗一個金字塔嘅棍，即係佢剩低嗰支棍都形成埋啦，咁就成為咗一個金字塔嘅結構嘅。咁咧成為咗金字塔結構咧，就係而家你所認識嘅鑽石啦。嗱，鑽石嚟講咧，佢有個硬度嘅，咁咧就所以嚟講咧，鑽石咧都會有首飾用嘅鑽石啦，同埋呢個工業用嘅鑽石嘅。嗱，其實嚟講而家有2種方法係製造人造鑽石嘅。有一種方法咧就叫做係揾翻個名先啊，等等先啊，因為叫 HPHT 嘅，就係高壓高熱嘅形成嘅方式咧。就係形成一啲嘅首飾用嘅鑽石，咁基本上咧就等於咧嗰個碳分子咧喺地底度壓咗幾億年咧，跟住而家咧我哋用高壓高熱嘅方式咧，就令到呢啲嘅碳分子加速形成鑽石嘅。咁咧嚟講咧就嗰個產能咧係大咗好多啦嚇，咁所以嚟講咧嗰個人造石嗰個價錢嗰個供應量大咗之後咧。整體個鑽石個價格咧下跌咧，其中嘅原因就咁解啦嚇。咁但係咧，你話有冇啲粗製濫造啲？喂，大佬，我而家做一個牙科醫生係嘛？或者係做一個要切割一啲嘅工業嘅用品，
或者鑽地，譬如話鑽地最出名啦，鑽地就係嗰個探頭咧都係用鑽石嘴噶嘛。咁你冇理由攞啲首飾用嘅鑽石走嚟鑽個地或者車隻牙噶嘛，係咪先？咁就係用嗰啲粗製濫造啲嘅方法嘅。咁咧就叫做 CVD 呢個方法。CVD 呢個方法叫做化學氣相沉積法。嗱，簡單啲講咧就係話咧，其實佢係比較上係冇咁喺個低溫同埋比較低，即係壓力同埋溫度都有㗎啦。但係就比較上低溫一啲嘅情況之下咧，喂，早晨啊，阿森。咁咧就係相對 HPHT 嘅方法嚟講咧 ，CVD 個溫度同埋壓力咧係細少少嘅。咁嚟講咧就佢哋最主要係咩咧？就有啲嘅種子啊，即係好似而家種嗰啲養豬，即係嗰啲珍珠養豬一樣啦，就放啲種子落去。咁咧就用一個稍為比呢個製造首飾嘅鑽石嘅溫度同埋壓力低啲嘅情況之下咧，就形成一啲咧硬度相對上係近似翻人造鑽石或者首飾鑽石或者天然鑽石嘅硬度，但係咧就攞嚟磨嘢啊、打磨用嘅。咁呢啲叫粗製嘅，即係工業用嘅鑽石咧，價格梗係低好多，因為佢唔係攞嚟靚噶嘛，係咪先？所以嚟講咧，呢種方法製造出嚟嗰個嘅鑽石嚟講咧，其實就係得個硬字嘅啫。你靚就唔靚噶啦，咁樣啦嚇。咁就當然咧，而家全世界咧都會有一啲天然嘅巨型鑽石咧，係仍然存在係一個你係買賣唔到嘅價錢嘅。例如英國皇室嘅嗰粒嘅巨型鑽石咧，其實就我相信咧就係皇室就一定即係啲係國寶級嘅嘢，你買唔到噶啦。咁而電影裏面咧，曾經2006年啦，即係Leonardo DiCaprio咧，亦都係拍過一套叫《血鑽》嘅故事啦，又或者係呢個嘅Titanic 鐵達尼號啦，鐵達尼號都曾經講過，即係一開波就嗰粒鑽石咁樣啦，係咪？咁所以嚟講咧，鑽石咧，天然鑽石咧，如果有翻上一大嘅話，而個 purity 高嘅話咧，亦都係一啲你買賣唔到嘅嘢嚟㗎啦嚇。咁但係咧，而家咧就正式嚟講啦嚇，即係嗰啲嘅鑽石咧就係GIA 認證啦，咁就即係呢個係最基本要有嘅嘢㗎啦。咁但係咧，通常嚟講咧，而家你買賣人造鑽石嘅話咧，通常都係能夠咧點都係有張 certificate 㗎啦。因為以前咧就即係嗰個叫做嗰啲人造鑽石咧，仲係比較上個產能冇咁大嘅時間裏面嚟講咧，咁即係如果你買賣鑽石咧就知㗎啦，就即係基本知識咁樣就要有8箭8心啊嘛。所謂8箭8心咧，即係話你個鑽石個面度望落去時間裏面咧講有8支箭狀嘅形狀，同埋有8個心形嘅形狀嘅。嗱，點解要整8箭8心咧？係因為咧喺個光學原理上嚟講咧，你能夠將嗰個鑽石打磨到8箭8心出嚟嘅話咧，嗰粒鑽石反射出嚟嘅光線咧係最靚嘅。咁所以嚟講咧，你磨8箭8心出嚟就唔難，但係咧磨到8箭8心出嚟，而令到佢折射出嚟嘅光線咧係比起外邊嘅光線更加靚咧，就非常之咁困難啦。咁但係咧，當然啦，即係喺我諗10幾20年前啦，我見嗰啲人造鑽石嘅時候咧，係會有8箭8心嘅，不過即係夾硬磨出嚟啦。咁但係通常嚟講咧，嗰啲夾硬磨出嚟嗰8箭8心咧，通常都係唔係好閃嘅啫，咁樣咯。咁但係嚟講，而家咧你話要去到呢個首飾品嘅市場嚟講咧，即係你話如果你嗰鑽石，你其實坦白講，你單憑肉眼同經驗咧，你其實冇辦法分辨到人造鑽石同埋呢個嘅天然鑽石㗎啦。嗱，天然鑽石咧，反為而家咧係點樣咧？就係天然鑽石，如果係有啲天然嘅沉積物係喺度嘅話咧，反而咧仲係更加容易賣，即係更加容易轉售一啲嘅，更加容易。因為點解？因為你有啲天然沉積物嘅話咧，就證明呢啲係天然鑽石，咁都或者仲有啲再售，即係再售賣嘅價值嘅嚇。咁但係嚟講咧，而家咧就坦白講啦，即係其實從來都係嘅，鑽石咧係一種迷思嚟嘅。點解以前賣廣告話鑽石恆久遠，一顆永流傳啫？其實好多人咧係買咗鑽石之後咧，係唔會轉售㗎。咁你嗰個天然鑽石嗰個供應係有限㗎嘛？即係你唔可能無端端爆到，即係除非你揾到新嘅鑽石礦嘅啫。否則嚟講咧，你好難話突然間嗰個天然鑽石供應大量增加嘅。
咁喺有買冇賣嘅情況之下咧，嗰個鑽石供應係非常之緊張嘅以前。咁但係自從有咗人造鑽石就打破咗呢件事啦。咁而且人造鑽石仲有好處喎，就係咩咧？就係化學上、物理上同埋呢個光學上咧，已經係做到同天然鑽石係冇分別啊嘛。咁即係話咧，佢個供應係會大量增加啦。就算啲人買咗唔賣出嚟都好啦，你嗰個鑽石價格都係無可避免地係一定會向下跌嘅。嗱，黃金咧，黃金都係嘅。我諗20年前到啦，巴菲特咧曾經講過嘅，即係咧呢個世界咧個黃金大概啦嚇，係大概咧，因為黃金係種太空金屬嚟嘅，即係佢唔能夠透過人，即係之前講過啦，係可以打到呢個金嘅原子出嚟嘅，但係都唔能夠大量生產嘅。咁你話而家天然嗰個黃金嗰個蘊藏量，根據巴菲特講咧，係大概26萬噸。而我哋而家喺度買賣緊嘅現貨金咧，個流通量大概10萬噸咁上下嘅啫。咁點解黃金佢而家變成咁活躍嗰個嘅炒賣咧？係因為有咗紙金啊嘛，即係用張紙代表個黃金嘅價格啊嘛。咁因為如果你咧即係你唔係有咗紙金呢樣嘢咧，基本上你現貨金係好難炒嘅，又係好難炒嘅嘢嘅。即係你譬如你500公斤嘅黃金咁樣講咧，個體積好細嘅咋，好細體積嘅咋，但係咧就好難運送嘅嚇。所以咧你睇以前咧睇啲打劫金鋪咧，話將啲金磚擺喺個旅行袋度一嘢拎走咧係呃你嘅。如果你有20零30條嘅金磚擺喺個旅行袋度咧，其實都幾重下嘅，其實已經係咁，所以都唔係咁容易嘅事咯嚇。咁就所以嚟講咧，就而家咧嗰個鑽石個價格係下跌咧，係無可避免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時代都唔同咗啦，就係話首先近年啦，嗰個消費力下降啦，咁變咗嚟講好多時咧啲高級消費品啊，或者一啲嘅luxuries 啦嘅奢侈品嚟講咧。唔好話鑽石啦，就算你買 LV 啊，或者係嗰啲 Chanel 嗰啲袋嗰個需求都係下跌緊嘅嚇。咁同埋嚟講咧，而家喺經歷咗幾十年嗰個經濟向上之後咧，其實而家咧嗰個資產嚟講咧，你話對嗰個物質主義係咪即係咁迷戀咧？咁我唔敢講話冇，咁就譬如你買架林寶堅尼，你都會。哇，好正啊！架車好靚啊，或者你有間 house，哇，好靚好正。但係仲會唔會係好似以前咁咧，穿金戴銀將一啲嘅奢侈品帶上身咧？其實而家係唔流行嘅嚇，即係物質主義其實坦白講都係有少少滑落嘅。對我嚟講，物質主義 materialism 嚇，咁就係都有啲下降嘅。咁而家嚟講咧，啲人咧有錢就寧願買自由嘅嚇，即係令到自己透過財務方式咧係生活咧。係生活得自在輕鬆咧，好過係去買一啲唔實際嘅奢侈品，尤其是鑽石呢一類咧，冇乜再售賣價值嘅嘢咧，其實都係慢慢 decline 緊嘅。你反為咧，你話買個手袋咁樣，即係用咗一段時間3折至5折能夠賣得翻出去嘅話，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咯。但係鑽石嚟講咧，個價格咁高得嚟，又冇乜實用價值嘅話咧。咁變咗嚟講，嗰個鑽石價格都似乎咧都係會一路咁下跌落去啦。尤其是而家嗰個工業嗰個 manufacturing 嘅成本越嚟越低啦，嚇人造鑽石嘅供應咧一定係會即係而家係已經蓋過咗天然鑽石嘅嗰個產能啦。咁所以嚟講如果你投資緊鑽石嘅話，或者做珠寶商嗰啲咧，即係一殼眼淚嘅話俾你聽，真係唔係講笑。咁所以鑽石啦，咁就佢有佢以前歷史嘅意義嘅。但係如果你作為商品去到作為炒賣嘅話咧，咁大家就唔好啦，即係可以慳翻啲啦嚇。今日時間差唔多，係咁先，拜拜。